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就會嚟一個嘅99嘅 speed run 啦，咁唔好意思啊，前面嗰啲片段我忘記咗錄影啊。咁而家就咁樣啦，雖然其實可以講係單人 speed run 嚟嘅，因為我嘅隊友阿圓魚就佢好快會走噶啦，咁開啲垃圾嘢。覺得得5個真係好麻煩咯。夠鐵啦應該，幫我執啲先喎。咁我哋就睇下今次嘅單人 speed run 成唔成功啦。我去斬啲木先。然後我去攞個兔仔腳，跟住我都攞下啦，陣間冇嘢食。咁好彩嘅，第二隻又有，不過有隻狼追住咗我，你想去咧走就得㗎啦。有個狼皮俾我嘅，咁就梗係攞咗啦。而家放啲苗喺度。最衰就係呢嚿石喺度阻住呢個核實台啲開鍵啦，搞到好難執嗰個。可能放呢啲嘢去工作台，換個 Good Axe，然之後就換個矛啦。然之後我就去食嘢先。然之後去下面探索一下。呢度有2個步槍，咁好彩嘅。希望開到槍啦。燈嚟嘅，垃圾，子彈。哇咁好！前面都有一個高頭。跌咗落嚟啊！普通嘅最低級步槍，繃帶冇咁好咯，但係都 OK 嘅，即係唔係好垃圾嗰啲嘢嚟嘅都，必要時有用。然之後就行呢個嘅高塔啦。好似有嚿又跌咗鬼落去，個尖矛唔攞啦。嗰個迷你嘅邪教堂基地。不過話冇槍我就唔打住啦，唔得我自己又死亡啊！有個飛機喺度跑，
墜落咗。好，第一個皮夾搭鬼咗隻狼。我呢邊係嗰個新更新嘅一個火山區嘅，係要個任務係要殺100隻呢啲迷你嘅呢啲螃蟹咯。呢啲螃蟹雖然血量幾低，但係都冇啲肉有機率食出面嘅係。我今日成日都會過嚟啦，都係走先。不過反而都唔係過呢邊。先睇呢個木，放啲木落去。OK， 整咗我哋嘅好床。仲喺樹苗先。我今日就繼續揾下有冇槍啦。我見到好似有個燃料罐喺度。呢啲燃料係呢度，不過呢啲燃料都唔夠升5級火。我呢度有步槍子彈區嚟嘅，應該係返嚟呢邊嘅。我有隻狼喺度，我用殺咗。我見到有間醫院啊，唔好啊！我嗰個門咧，因為佢攬得到啊。我哋最驚就而家落雨啦，因為你仲有蛋糕啊，我做乜嘢？呢度又係一間嘅屋啦。呢個我哋嘅袋子咧唔夠位，所以我搬啲嘢走。我而家又返去啦。
佢話冇食物嘅。揀個兔仔肉食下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冇有整嘅，其實都整個指南針咯。咁我其實係伐木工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又需要食物啦，咁我哋斬啲兔仔先。呢度都有少少鐵，就執埋佢啦。呢有個牛扒喺度，一隻狼啊！太好啦。OK， 有食物，而家有7嚿嘅食物。咁我而家就去嗰邊。我而家攞啲食物先。我覺得咧釣魚係最慢嘅攞食物方法，因為佢有排釣咯，又要慢慢揾個船咯，或者咁煩。有個炭喺度。咁麻嘅，呢度係個火山區域嚟嘅。咁火山區域咧，咁就有呢啲啦，呢啲怪我頭先都講咗啦。咁仲有呢啲破爛嘅屋仔。頭先嗰啲毒素害到我已經冇咗半條命啦，好誇張嗰啲。呢個係咩嚟嘅？呢個係咪啲邪教徒嘅位置？喂！救命！好誇張，好誇張！嗰度有邪教徒。黐線！嗰啲有嗰個錘仔好勁喎，好彩我回血啫。執啲食物先。跟隊跟係乜鬼意思啊？
貌嚟決戰呢？easy。佢哋太簡單啦，啲屍體就要留翻嚟，因為打個火星蟲都會有人。跟住一火。呢位嘅先生好似喺度掛機嘅，啊，終於俾我啦，快啲！好勁嘅。6個冇瞓喺度啊！呢個係啲筆位，火山係依邊，但係冇顯示嗰個圖。用呢把嘢呢張打呢個先。呢搞掂一隻，呢裝飾品翻嚟啦。有50個，不過應該都唔係咁多，因為我啲位唔係太多，多又冇咁好，應該唔到啲嘢。啱啱好。我切佢因為太多人。No！ 原來個火焰都可以燒人嘅。我就慢慢去消耗咯。咁我翻去先。呢把武器傷害低，但係都 OK 嘅，仲都還可以嘅。呢啲屍體一樣留返佢。咁我斬啲木先，斬啲兔肉先喎。因為係嗰個貓頭鷹。咁我而家需要嘅嘢就係一把手槍或者步槍咯，因為始終得一把外星槍又唔係幾夠。
品我嚟啦，都唔差嘅其實。咁我執啲蘿蔔煮湯先，既然佢整咗出嚟嘅話，殺埋呢隻兔仔。OK，有得煮湯飲啦，你執埋呢個蘿蔔。咁我哋而家探索到呢個位咧，咁我哋就目標咧其實係升個火嘅。咁我就出去睇完嘢，不過想探索火山，所以我就可能冇咁快見到。因為我而家連把槍都冇。而家又去呢邊啦。呢邊都係火山嗰個位置嚟嘅。主要第一就係我想探啦，因為我都未探索。第二就係俾觀眾睇下咯。一隻已經打咗咁多傷害，好誇張。喺呢個嘅屋，呢個爛屋嗰度收集啲物資先。呢啲凳咧可以做5嚿木咧，好有用啊！我而家可以殺一個邪教徒，咁多呢隻蟹。慢慢燒熟佢先。打到都已經殘血啦，仲有一隻，加油！我可以去開個寶箱。希望嚟個，好似聽講呢個寶箱可以開到火焰劍嗰啲嘅，睇下開到啲咩咧？哇！開到十字弓，都OK 嘅其實，又唔差嘅都。起碼係有無限嘅子彈，不過啲傷害雖然都係，不過佢又好渣啲咯，唔係好勁嘅有時，槍都冇。我唔知排到期過要夜晚啊，因為咁我有依把咧就係咁嘅，咁射完之後咧就冷佢啦。王仔應該係3下。我嘅同伴死咗啦！為咗個火唔好熄，我唯有燒。
Yes， 我係 Pro 嚟嘅，成功過關我。到時嗰啲屍體就痛快啦。而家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，仲有6嚿屍體。你要救人就去，救人就過去啦，係。可能有阿爾法王皮，咁我梗係搶咗佢啦。你唔好以為我傻啦。我見咗第2間嘅醫院，不過可能入唔到去啦。冇錯，入唔到去。既然而家係咁樣，呢個醫院都 OK 嘅。黐線啊！兩隻阿爾法王追我，死我！呢度間屋就去探險先。算啦，唔探住。我就依把槍同依把槍，希望捱到啦。不過依把十字弓啲傷害真係幾低。呢就易搞啦。
個步槍。我放啲繃帶喺度先，唔需要咁多。執喺屍體。而家個畫面開始有少少叻啊！呢個冇預約嘅話，就應該係去火山嘅。不過而家有少少問題，就係冇食物。我而家就去火山入邊打下啦。嗰個高塔係咩嚟嘅？而家就試下打下依家。
排血啦！我要走佬先啊！我而家啲火啊、食物啊都好唔夠啊！啲屍體唔見咗嘅。呃人嘅喺度。然之後我就要去救個，我哋今日就繼續去火山定係點啊？去火山啦！今日要打交，所以意味着我哋嘅屍體陣會越嚟越多啦，即係我哋嘅畫面會越嚟越叻啦。因為向下面行錯咗路，不過算數啦。準備我嘅武器。
教堂嚟嘅，一個寶箱喺度。我個袋變咗有20個，應該係可以入去。頭先睇錯咗，上面係有掛嘅。可能今日過唔到。光係今日過到嘅，我唔知係啲咩啊，希望火焰劍啊！係一個垃圾嚟嘅。咁我就留喺呢度過夜啦。有碗湯飲咗嚟先。呢個係啲炸藥嚟嘅，呢啲一次性嘅，反正都。我諗準備我呢個先。咁我而家就想去揾嗰個城堡啊！5、4、3、2、1 ，OK， 跳樓啦！聽完個教堂之後，我哋就我哋睇嗰個城堡啦。睇下城堡喺邊啊？完全睇唔到蹤影喎。睇唔到個蹤影啊！做乜用寶箱呢？我黐線㗎喎！咁我而家就去打爆嗰啲人先。嗰個十字弓有壞處就係佢嗰啲攻擊速度好慢。我而家幾多個繃帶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我有7個繃帶黐線嘅。
喺呢個站轉圈就得啦嚇。鋪嚟嘅。今次啲鹽應該唔係幾夠。Oh my god.
盞燈失蹤埋啦已經。差啲死喎！黐線嘅。零敵係中環者啊！我講真，有啲思考唔用都唔得，好似。唔好同我講又落雨啊！唔好喺度黐線咁樣嗰樣。我講真係個好叻喎！然之後我而家要做嘅嘢就係殺狼攞食物。哇！黐線嘅呢個真係〜
我為咗緊急情況，我而家我上咗。就係咁，拜拜。